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Wetland 專家，為大家介紹一個 Wetland Seasons Bay 嘅新房盤啊，上面積304尺，一房單位嚟嘅。我哋即刻由大門開始睇下先。一入大門旁邊咧多數都係鞋櫃㗎啦，鞋櫃上邊連埋無線充電啦，擺鎖匙散緊嘅地方，上面都係電箱同埋收納櫃。行入少少就到洗手間嘅位置啦，企缸啦，有呢個鏡櫃啊，上邊就係一個抽氣扇嘅，有啲人改裝浴室寶都有嘅。咁睇睇主人房啦，業主做咗一啲床啊、衣櫃啊，有晒滲光效果，相當之靚仔嘅。到頂嘅衣櫃啦，好多擺衫嘅空間啊，下邊都唔會嘥嘅，擺啲篋啊、雜物咁樣啦。再望晒成個客廳同埋飯廳，呢度就連埋一個開放式廚房啦。廚房呢度微波蒸焗爐，由於呢個一房嘅關係咧，上面就有呢個伸縮台、電磁爐啦，上面就廚櫃連埋呢個抽油煙機。雪櫃咧就喺呢度，業主就再做多個櫃延伸咗出嚟嘅，多啲收納空間啦，有個台仔咁樣嘅嘢啦，可能下邊咧就可以拍一個餐台入去嘅，有啲櫃桶咁樣啦。客廳呢邊就做咗一個電視櫃、特色牆，連埋一啲收納櫃，都好多位擺嘢。呢度梳化咧就應該預你係擺呢度啦，2座半左右啦。個景咧相當之靚嘅，我哋出露台睇埋。向翻屋苑入邊嘅室外泳池啦，前邊呢個位咧室內池，冬天都有開放嘅，仲有一個水上樂園啦，兒童水上樂園。Wetland Seasons Park 咧就冇呢個嘢嘅，得 Bay 先有嘅啫。景觀中間相當開揚啦，右手邊嗰度咧就係會所嘅觀景台。睇完呢個單位啦，有興趣歡迎聯絡我，帶你過嚟睇下啦。